你可以用佢，除咗佢可以俾你試用。你喺省城呢，你冇用過又唔出奇嘅喎。樟木油呢，好耐世界㗎啦。阿爺老豆嗰代人呢，由細用到大嘅。我哋呢代人呢，由細阿爺嗰代人由細用到老，我哋呢代人由細用到大嘅，家中寶嚟嘅。你可以去聞一聞度娘啊，聞聞豆包啊，滲透力強㗎。嗱，呢啲咁嘅性風性寒性濕啊，佢揾你麻煩啊！你同我摸摸佢，捽捽佢，佢好掂水。呢隻嘢呢，聽過未用過？樟木油呢，佢唔係靠你吹水㗎。你聽過未用過呢？你更加要試試。我講好使，你唔會信嘅。妖，我講好使呢，你話我吹水，係咪先？我講好使，你唔會信嘅。你同我捽捽佢，佢好掂當。樟木油佢就叫做又平又靚，佢唔貴佢好使，佢唔貴佢掂水，係咪先？做嘅係品質，做嘅回頭產嚟嘅呢個嘢，除咗大老婆，細蚊仔可以使。嗱，除咗可以攞嚟捽下，味道係咪好重啊？嗰啲豆豉味就好重。一盆水，半樽個樟木油，你攪勻佢，連續浸佢幾晚啊，佢就好掂當。有啲人呢，佢一得閒啊，嗰啲香港翻嚟嘅隻腳呢，好尷尬嘅，你除鞋就好尷尬嘅。有啲人呢，佢就着到搲下搲下，勾下勾下嗰啲啊，你攞嚟浸浸佢，佢就好掂水個，好掂當嘅。除咗可以攞嚟捽洗頭、沖涼、浸腳，佢都掂水。嗱，我哋拗啲啊，哎又拗拗，哎度又拗拗，你度度都想拗啲啊，身痕嗰啲啊，好似嗰啲老細咁樣身痕啊，上班啊，印台腳淨印台腳又上班，你去望先，嗱。我哋拗啲人啊，你用樟木油呢，佢好掂水嘅喎。呢度又拗拗，呢度又拗拗，度度都想拗嘅。你同我攞啲樟木油，同我摸摸佢，蚊多嘅，你可以攞嚟拖地、拖陽台、拖樓梯、拖門口、拖房間。全部同你想揾個蚊你揾唔到，出邊嗰啲蚊嗡嗡聲啊，佢都唔夠膽入你佢門口個。呢個係細葉樟木油，我哋用過樟木油啲人呢，佢好知道嘅，佢真係好醒嘅，佢就聞味道聞得出嚟嘅。哎呀，係咪我哋以前細個用嗰啲咁嘅味道啊？佢聞得出個。如果你冇用過樟木油呢，你就試。係啊，你就試，你冇用過嘅，你就同我捽佢。你就算抱住試試嘅心態，你都可以同我試試佢。嗱，你用咗有我講得咁好使，嗱，有我講得咁掂水嘅，嗱，你可以留低睇屋，可以留低睇屋看門口啊。如果你用咗，你唔中意唔滿意唔緊要，來回嘅車費呢，佢唔使係7下。你就算用咗佢半樽，用咗佢幾多啊？唔中意唔滿意唔緊要，你俾翻佢，佢唔會扣。我相信呢個嘢呢，你會好中意，你會好滿意噶。小
小麥大用㗎，千祈唔好睇小樟木油啊，係咪先？千祈唔好睇小樟木油喎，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。如果佢唔掂水咧，佢會淘汰㗎咯。咁你可以用佢。有時候咧，我哋食凍嘅嗰啲牙齒唔聽話，你可以用佢，好好使。多謝晒老娘。牙齒唔開心嘅，索啲樟木油，你咬住佢啊，3分鐘。嗱，邊唔聽話，你咬住佢；呢度唔聽話，你同我咬住佢。有牙窿嘅，嗱，濕啲樟木油，塞喺個牙窿嗰度去，塞佢2分鐘、3分鐘，佢掂水。你就咁樣同我塞住佢，佢掂痛。樟木油。